揮手的一片是某某出生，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頭一吻，開端之後或晴或暗，怎麼走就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怎擁抱你，或者勇敢偏已斷氣。情人們一呼一吸，相愛到底，結局或同樣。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如能重修好一生，不要再想，再一刻誰亦要退下場。多得你在場，多得我在場，呼吸太無常。哇，正有提子食！唔好食晒啊，留翻啲俾其他人啊！哇，你真係留翻俾其他人啦，酸到嗰啲提子。係嘛？喂，你唔識買就唔好買啦。我睇唔出你連買提子都唔識㗎啫。你趌啦，你趌啦！我而家請你食嘢，你仲喺度趌我？喂，咁你係冇眼光啊？你同我老婆喺度搞乜嘢？我諗你有啲誤會。我親耳聽住㗎。你一接我老婆電話，就即刻話要見佢。你咁緊張為乜嘢？成件事唔係咁㗎，唔係咁，係點啊？你講啊！我冇嘢講。喂，講笑咋咁認真？唔使安慰我，我都知自己冇眼光。我要行下先啊！真㗎，係咪真㗎？爆少少嚟聽係佢兩個啊，仲差啲打交添啊！我打唔係咁誇係嘛？睇落佢哋兩個平時斯斯文文，唔似會打交嗰啲喎。咁平時啊，佢哋兩個都唔係咁啱牙噶啦，更何況啊，而家係成頂綠帽，由頭笠到落腳喎。喂，等等，你哋講緊邊個？咪講緊啊，莊醫生同埋一件口咯。好心你哋唔好喺人哋背後講人哋壞話啦。誒，咁有你又唔可以咁講啊，魚仔！唔通你自己都唔想知道咩？估唔到平時一件頭份人咁正經，都會搞阿莊醫生嘅老婆喎。唉，你哋啲新嚟嘅咧，就梗係唔知道啦。佢哋呢三個人嘅關係啊，真係千絲萬縷㗎。咁即係點啫？佢老婆咧，即係我師姐啊，以前都係護士嚟㗎。咁啊，一件頭仲係做緊 houseman 嘅時候咧，就同佢拍過拖嘅。不過後尾咧，阿莊醫生就走去叫咗佢長腳喎。咁佢哋甩拖冇耐啦，莊醫生就宣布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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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怪得知阿多德莊尋日咁激動走去執問一件口啦。原來佢同佢老婆藕斷絲連。哦，所以 Doctor John 就一直以嚟都咁針對一件頭。冇係真唔係啊？你一個二個住喺人哋床下底咁嘅？誒，尋日我都喺度嘅。多德莊啊，真係想殺咗一件口咁滯啊！魚仔都喺度㗎，唔信啊？問下佢啊！喂，真㗎？我淨係見到佢哋喺度嘈咋。喂，你又話佢有女朋友嘅？我點知啫？咪住，一件頭有女朋友，邊個嚟㗎？係咯，邊個嚟啫？好笑啦！我又唔識，我點會知喎？誒，大家唔好亂咁估啦，會唔會呢一個神秘女友就係 Doctor Chang 嘅老婆？佢老婆有冇咁靚啊？可以令到兩個男人為咗佢爭風呷醋？誒，唔使估啦，睇下咪知咯。喺佢個 Facebook 入邊啊，有佢同埋佢老婆啲結婚相添啊！睇唔到啊！喂，阿聰有冇搞錯啊？睇唔清楚啊！睇完未啫？你冇嘢嘛？嗰日見到嗰個女人就係佢啊！咁大劑？喂，不如我哋放工去唱卡拉 OK 啦。做咩啊？執翻身彩上去慶祝啊？你知仲問？其實我真係以為一件頭好好仔㗎，佢個人又唔 we wet 又孝順，點知原來我而家會搞人老婆嘅啫。好在我未發動第二輪攻勢咋，如果唔係就真係嘥彈藥。咁可能佢有特殊癖好咧，中意偷偷摸摸至過癮啊！嗱，你嗱嫁鬼咗佢，咁可能佢即刻對你有興趣。嗱，男未婚咧，女未嫁，我都仲覺得可以。
但係我做人咧就好有原則嘅。如果結咗婚咧就一定唔得。唉，而家最想個 Doctor John 啊，成頂綠帽俾阿一見到由頭笠到落腳。唔好講啦，小姐。其實都聽到㗎啦。如果唔想人講，不如你翻去話下一件頭啦，叫佢唔好搞人老婆啊。好心你唔好亂咁噏啦，我個仔做人都好有原則㗎。咪係一件頭啊！我由細睇到佢大啊，佢人又好，心地又好，做嘢又盡責，點會拆散人哋家庭啊？點解你哋硬係要幫住佢嘅咧？呢個係事實嚟嘅，成間醫院都知㗎啦。係啊，成間醫院都知啊嘛，咪就係因為你哋把口冇收咯。以前你對一件好嘅時候，你係整埋早餐俾佢食，對我都好好㗎，扮到成個新抱仔咁樣。而家鬼叫你個仔唔敲人咩？呢啲咪叫做恩愛成恨，求愛不遂，咪唱衰你個仔咯。好心你啦，女仔人家收下把口啦。唔係啊，唔係話醫生啊，乞兒都唔敲你啊。喂，我幾時有求愛不遂啊？算，不過呢啲係事實，成間醫院都知㗎啦。小姐，做嘢啦。喂，小姐啊，架車去銅鑼灣㗎，你搞咩啊？哎呀，好彩你拉住我啫，真係失魂。睇你盲中中慌失失咁，方唔係仲諗住個仔啲嘢咩？一件頭乖仔嚟嘅，嗰個琪琪係噏得係噏啫嘛，唔好擺喺個心度啦。你估真係生仔唔知仔心肝咩？我個仔係乖係孝順，但係弊在太長情咧。嚇？乜佢真係同以前嗰個？唉，等我頭先仲幫你撐到行添。咁嗰個係我仔嚟噶嘛，就算天跌落嚟啊，我都要同佢撐住噶啦，唔通由佢俾人講咯噃？嗰個婉瑩啊，已經變咗心嫁鬼咗人啦，仲諗嚟做乜啫？嗰晚我經過佢間房啊，佢揸住婉瑩張相啊，發晒吽哣咁，好似好唔捨得添。餘情未了啊！咪就係咁至煩咯。我勸過佢，嗌佢唔好再諗噶啦。原來佢哋仲有來往噶。我哋勸啊，啲後生仔好難聽得入耳噶。不如叫佢班老友試下，或者會勸得佢聽呢。望就咁望啦。你今日係咪有心攞咗我電話？係。你攞咗我電話就為咗 check 我，你有冇尊重過我啊？你哋冇嘢嘅，驚乜嘢？我係你老婆，你竟然唔信我，你仲要咁樣 check 我？你仲記得你係我老婆？點解你仲要見嗰個男人啊？我係你老婆，唔係你件附屬品啊！我有權選擇同邊個揾邊個做朋友啊！你同邊個做朋友都得，係張一健唔得。你令我真係好失望，你根本從來都冇信任過我。如果係咁，我哋再喺埋一齊都冇意思。阿瑩，一健，你點啊？係咪唔舒服啊？把聲咁嘅。我冇事，啱啱同阿文嘈完幾句啫。你而家喺邊啊？我自己一個去咗酒店，我諗我會喺度住一排。我真係唔知點樣再對住呢個人啊！我同佢一齊咁耐，我真係冇諗過佢竟然唔信我啊！佢仲懷疑我同你，搞到你真係唔好意思。你唔好咁講啦。而家最緊要你身體冇事啊嘛。你打算點啊？我唔知，我真係唔想見到佢。你食咗嘢未啊？我買啲嘢俾你食啊！我冇事，你唔使擔心。我淨係想一個人靜下。多謝你。咁你休息下啦，最緊要小心身體。你有事再 call 我。哇！晏唔晏啲啊？有嘢做啊嘛！要咁少餸嘅，喂，叫多個啊！唔該。係。要啲咩㗎，先生？西蘭花炒鮮魷。唔好意思喎，西蘭花賣晒。哦，咁我諗諗先，唔該。喂，
唔使諗咁耐係嘛？冇西蘭花嘅咪叫椰菜花咯，再唔係嘅荷蘭豆都得啫嚇。咁你之前諗好咗啊？誒啲嘢買晒就無謂強求啦，係咪先？呢個世界仲有大把好嘢食㗎嘛。叫餸啫，你兩個使唔使咁啊？有咩直接講啦 OK， 我就唔轉彎活角。其實你係咪真係翻單轉型咧嚇？我話冇，你兩個信唔信先？咁即係嗰個莊呃你啦。咁你係咪見佢老婆先？如果冇嘅話，我哋幫你鏟佢，話佢砌你生豬肉。係，我真係唔知點講。咁即係你同阿婉瑩仲有聯絡啦？你唔好同我講話再見你是朋友啊！今日冇事咋，難保咧第日冇事啊！嗱，老老實實啦，你哋開始咗未先？係咪婉瑩揾你先㗎？唉，總之我唔想講啦。感情嘅嘢咧，中意就係中意嘅，呢啲嘢咧我係最明白㗎啦。不過做兄弟咧，我點都撐你嘅，係咪咁話先？梗係啦，撐我實撐㗎啦！嗰個莊，我不嬲睇佢唔順眼㗎啦。明明啊，係佢叫你長腳在先㗎嘛。就算講唔啱啊，都係佢唔啱在先。咪係咯，又成日公報私仇啊！而家係佢自己睇唔住佢老婆啫。你要記住啊，一段關係入邊咧，冇人 like 嗰個先至係第三者。咁而家好明顯係應該幫佢出局啦。咁第二樣得唔得啊？啊，兩杯咯。兩杯啦。一個人咁正局啊！我想問你啲嘢。連你都想問我嗰件事？你同多得裝？我冇興趣喎。你同邊個一齊關我咩事啊？頭先我温書嗰陣有啲嘢唔識，我想問下你啊。哦，原來想問功課。最多交換條件啦。你教完我咪再入范醫生嗰度食飯咯。得啦，我知你咩意思。總之今次咧，我會平心靜氣，好好地坐低食完飯先至走，唔好上次咁。如果你今次答得我滿意嘅話，唉，同自己親生阿爸食飯都要講條件，真係服咗你。點啊？想問咩？我頭先睇書咧，有個病例叫做腦靜脈竇栓塞，你有冇聽過？呢個病例好少見嘅喎。就係因為咁，資料唔係好多。你之前咧有冇遇過啲咁嘅 case 啊？都有嘅。早2年有個中年女人連續食咗1個月避孕藥，突然之間劇烈頭痛，入院嘅時候咧四肢抽搐，一度昏迷。結果咧就證實患上腦膜竇血管栓塞，出現靜脈性中風，要食薄血丸保命。仲有啊，早幾年英國期刊《刺針》咧都報導過，一名男子喺4日之內飲咗35公升嘅啤酒，結果足足醉咗4個星期，亦都證實患上咗腦靜脈竇栓塞 （CVST）。咁嗰份期刊你仲喺唔喺度啊？應該有嘅，不過留咗喺醫院。我聽日借俾你。嗯。而家好似係你抽我書咁喎。咁啊，你小心俾我抽爆啊！有冇咁易啊？點啊？除咗嗰啲咩山塞之外，仲有咩問啊？頭先我温書嗰陣咧，呢度都唔係好明啊。哇！呢度你都唔明啊？你真係。喂，你兒又問唔夠未啫？咁係啊嘛，食餐飯啫，又要拉埋我嚟，婆婆媽媽咁。喂，我真係冇嘢㗎。冇嘢就唔使拉埋我嚟啦。你爹哋想請個女同埋徒弟食飯，揀要我做埋陪客。咁你入唔入去啊？都嚟咗啦。行啦。嚟啦！范醫生咧？哦，佢話會晏少少，不過應該差唔多㗎啦。佢叫我哋嗌嘢食先。我睇下食咩先。食 lunch 啦。使唔使咁夾啊？咩啊 ？set lunch 大班人叫㗎。得，講笑咋，唔好咁認真嚇。咁3個 set lunch 啦，唔該。咪住，我要燒雞沙律啦，唔該。女人真係善變。係咁㗎啦，如果你頂唔順嘅，可以走先。今日你哋嗰邊好忙啊，咁嘈嘅。關咩事啊？日日都係你。關我事咩？我嗰啲傳聞啊。你知就好啦，係就係，唔係就唔係，講清楚啊嘛。你咁多事做咩啫？人哋嘅嘢，我哋根本冇興趣知啊。啊，魚仔啊，你就係揀科咯嗬？阿湯圓為方姨都揀好晒，帶埋 form 噶咯喎。我都遞咗㗎啦。你冇改變主意？絕對冇諗過。堅持神經外科。其實好多人咧讀醫嘅時候都一心諗住讀某一科嘅，但係可能實習之後咧先發覺原來真正你係咪想話俾我知神經外科唔適合我，叫我翻去心胸肺外科？算啦，睇嚟今日我講咩都係唔啱聽。Sorry， 等咗好耐。唔係啊，嚟得啱啱好啊，簡直及時雨一樣。頭先接咗個非常重要嘅電話，你後日有冇時間食飯？
後日我應該唔使 on call， 應該 OK 嘅。做咩啊？美雪打電話嚟約我哋食飯。但係佢上一次先至。我今次聽得出佢非常之有誠意，唔會好似上次咁樣。一定係你唔知做咗啲乜嘢。嗱，呢餐唔好爭，我請。啊，頭先你哋傾開咩嘅？冇，講緊魚仔揀科嘅嘢啫嘛。你唔係一早揀咗嘅啦咩？係啊，我遞咗 form 㗎啦。有樣嘢你哋唔知嘅，魚仔5歲嗰年曾經同我講過，啊，我第時大個又要做神經外科醫生。我心諗嚇，你小朋友都識咩叫神經外科，點會信你講啊？估唔到今日真係做到俾我睇喎！阿爸，雖然我未做到，但係我一定會俾心機，我唔會令你失望嘅。小晨，今日覺得點啊？嗯。陳醫生啊，頭先11號床嗰位病人話食咗啲藥，依家心口有啲翳。可能係啲藥嘅份量問題。醫生啊，不如等我去 follow 啊。你外科第3年嘞喎，有冇諗過揀我哋 CTU 呢科？呢個手術你已經睇過好多次啦，我覺得你可以試下做，有冇信心？有。你份人果斷得嚟夠細心，我覺得你好有天分做我哋呢科。條人工血管已經駁咗落大動脈度啦，而家係睇下佢個心臟識唔識自己跳翻。心跳回復正常啊！多謝你救翻我爸條命。唔好客氣喎，救人係我哋嘅本分嚟嘅。范醫生，假以時日，你一定會係一個好出色嘅心胸肺外科醫生。睇緊咩啊？哦，呢個大肚婆我記得，上次抬住孖胎入嚟，爭啲嚇鬼死我。好彩最後咩都冇事，大細平安。佢仲寄咗孖仔嘅相俾我哋睇添。我收到嗰陣咧都幾感動㗎。呢科雖然辛苦，成日都似打仗咁，不過做落都幾有意義㗎。都係㗎。做咩啊？你想做心胸肺啊？哦，未定㗎，我又唔似得你五常立志。睇下做落邊科有興趣先算啦。你知啦，一個專科要讀幾年㗎嘛。如果你冇興趣嘅，就唔好嘥時間。你話係咪啊？都係㗎。咁如果你唔捨得嘅，咁咪留低咯。咩唔捨得啊？邊個話我唔捨得啊？嚇！你唔使做啊，喺度做嘢啦。OK，咁你自己諗下啦。好。婆婆啊，知唔知今日自己要做啲咩手術啊？知道，要開個腦嘛。我新抱講啊，話要擺個嘢入去個腦度，咁到時咧就行得就得㗎啦。咁以後咧就唔使成日要記住4日之後嗰2個鐘頭要做啲咩啦。醫學昌明真係好啊，柏金遜症都可以手術解決。可唔可以答我呢個手術之後對病人有啲咩幫助？可以減少藥物嘅副作用，同埋唔會震得咁犀利，亦都可以減少病人日後用藥嘅劑量。張醫生，總之我信晒你啦。放心啦，我哋會盡力嘅。我哋準備。OK。科長，病人情況點啊？之前經已停咗藥，抽血檢驗咗，仲做埋電腦斷層造影，確定腦部冇其他病變 ，ready 好晒。今次係你封刀之後第一次 surgery，我提醒你小心啲做，唔好有咩差池。如果唔係，咪使指喺神經外科立做。就算有范醫生睇你，都係一樣。喂！你啱啱洗完手，你有掂個水龍頭，咁又要消毒過喎。係喎，一時唔記得咗添。放鬆啲，唔使緊張，再洗過啦。點啊？仲未慣入 feel 啊？又驚唔記得步驟，又驚做錯，唔緊張就假啦。你見到啊？今次話晒都係你封刀之後第一刀，你完全唔緊張㗎。手術前做足準備，成個手術之後點做，仲使乜緊張 ？Dr. 張你真係好嘢啊！學到你一半就好啦。你就當個 theatre 好似自己屋企咁，你熟悉晒個環境，翻屋企你點會緊張㗎？睇佢個樣，你知佢做錯事，驚俾老婆鬧啦。好啦，夠鐘啦。Welcome home。準備好晒未？準備好。病人 BB 同 pulse 穩定，可以開始。
bipolar Sutter。到位，位置 OK， 可以叫醒病人。婆婆啊，麻煩你拎隻右手出嚟啊！家邊係。僵硬冇晒。我以前學過六通拳㗎。咁將來可以同埋你新抱一齊去玩啦，運動多對身體好㗎。婆婆啊，上半場手術做完啦，效果好好，跟住落嚟會幫你全身麻醉，成個手術做完之後再叫翻醒你。下半場開始，我哋經已將導線由病人嘅頭部通落嚟傷口嘅位置，接駁咗個 stimulator， 而家將個 stimulator 接入去病人鎖骨對落皮下嘅位置。一切順利，應該冇問題㗎啦。我而家要去做第二個手術，你哋閂埋頭部嘅傷口。胸口嘅傷口交俾你。OK。三寶 Avalon、Faucet 等等，有血不停湧出嚟。bipolar Sutter。止唔到血啊！我哋應該點啊 ？call 莊醫生，我要同佢報告病人嘅情況。但係莊醫生做緊手術喎。病人血壓上升，脈搏跌到50啊！如果病人繼續流血不止，好可能會中風甚至乎死亡。call 莊醫生。係。莊醫生，張醫生話有急事揾你。叫佢講啦，我聽到。莊醫生，病人突然顱內出血，知唔知顱內邊度出血啊？仲未揾到，你方唔方便馬上過嚟 ？Sorry， 我呢邊仲做緊手術，暫時行唔開。我擔心觸到電極，唔敢亂咁揾出血嘅地方。你想辦法同佢止住血先，幫住 BP。我完咗手術即刻過嚟。係。Dr. 張，而家點算啊？聽莊醫生講，幫佢止血，幫住 BP。但係 patient 係咁出血，莊醫生又唔知幾時先過嚟，咁等唔係辦法。喺未清楚血塊位置之前，唔好亂嚟。更何況病人 BP 暫時穩定，而家可以做嘅就係幫佢止血同埋等莊醫生。莊醫生話咩啊？仲未嚟嘅？佢會唔會公報私仇？如果佢唔嚟，我哋又止唔到血，咁個病人就冇得救噶咯喎。到時一件頭你實孭鑊㗎。不如我哋搏一搏啊，推佢落去照磁力共振，再決定啊。病人條命點可以攞嚟搏㗎？我再講多次，而家可以做嘅就係止血同埋等。SPP 180，使唔使再催下莊醫生啊？個病人捱唔到幾耐㗎咋？病人出血止唔到，之前 BP 穩定，突然之間急升，拋查過，升高病人個頭，唔好碰到支電極。佢準備我着衫，要確定血塊位置。揾到血塊位置，我哋要攞佢出嚟。走燈，埋咪。好在你及時趕到。點解你今次唔喐手去清血塊啊？你咪口口聲聲話要將病人嘅生命擺喺第一位，為咗救人唔依規矩唔依程序嘅咩？就係因為我將病人嘅生命放喺第一位，喺未清咗血塊位置之前，我唔會亂嚟，
因為我擔心萬一喐到電極，成個手術要由頭做過，病人要開多次刀，冇多次險，所以當時可以做嘅就係幫佢止血同埋等你。你即係話你受咗教訓，知道以前嘅自把自為係唔啱啦，係嘛？我以前係魯莽咗，我將來會小心啲。我希望你唔單止喺公事上識得反省，私事上都一樣。其實你睇睇件事咧，我揀咗個 main course 啦，你睇下有啲咩想食？我唔餓啊，等多陣先啊。你做咩好似坐唔定咁嘅？你係咪約咗人？如果有事你可以走先，就專登陪我食飯喎。我冇嘢。係咪有啲咩事同我有關㗎？冇事。啊，食咩好咧？我識咗你咁多年，你都唔識講大話嘅。你有事不妨直講，唔好瞞住我。都話冇嘢啦。做咩阿莊會 send message 俾我，話佢而家嚟緊會遲啲到啊？你係咪用我個名約佢嚟啊？我想你哋兩公婆坐低傾下啫。我唔想見到佢，亦都唔會見佢啊！埋單唔該。阿瑩啊，唔好硬頸啦，平心靜氣，兩公婆傾下啦。唔關你事啊！阿瑩，喂，爹哋，你要嗰啲藥咧，我放喺寫字台㗎啦。係啊，我走咗㗎啦，拜拜。阿瑩，阿瑩，阿瑩，呢件有咩事啊？使唔使幫手啊？幫我扶佢埋一邊。佢心跳得好急，氣喘得好緊要，使乜 call 白車啊？我識佢㗎，我知佢咩情況。你冷靜啲，深呼吸。冇事，我想返酒店。我送你，可唔可以幫手？冇問題。小心啲。唔該你。唔使客氣。你點響？老婆啊，我去到餐廳唔見你，侍應話你走咗，而家去咗邊啊？我唔想見到你啊，係咁啊！麻煩你斟杯水俾佢。好啊。而家覺得點？好多。點解兩公婆唔可以坦坦白白坐低傾下咧？如果佢肯坦坦白白同我講，佢就會咁樣視我同你啊。佢係你老公啊，係佢咁做有唔啱，但係都係緊張你啫。而家佢誤會我同你有嘢啊！唔通你想佢唔緊唔要咁啊？仲有啊，你肚入邊個 BB 係佢㗎，佢絕對有權知道你嘅情況。你連有 BB 都唔話俾佢聽，你都有唔啱㗎，仲想鬥氣鬥到幾時啊？俾佢知道咪仲有排煩？你俾我靜幾日，等我諗下點同佢講。先唔該晒你幫手，唔使客氣。真係估唔到喺條街度都撞到你。咁我屋企喺嗰度附近啫嘛。啊係咧，頭先咧我唔覺意聽到你哋講咩原來莊太有 BB， 但係多莊唔知道㗎。佢兩公婆出現咗少少問題，而阿瑩叫我暫時幫佢保守秘密。係咪因為莊太個病啊？頭先喺床頭我見到有啲藥，照佢心臟有事，唔適宜有 BB 嘅喎。阿瑩有先天性心漏。所以就算個兩公婆好想要 BB 都好，佢哋都唔敢要。點知阿瑩意外有咗，佢好想留住個胎。佢亦都知道莊醫生唔會俾佢冒呢個險，所以一直瞞住佢。但係你為咗佢保守呢個秘密，搞到多得莊同全世界人都誤會晒你啊！
俾人講幾句有幾咁閒啊！而家最緊要佢哋兩公婆好好地坐低傾下，再咁拖落去，個拖越嚟越大，心臟負荷越嚟越重。你肯幫朋友啃咁大隻死貓，你都幾唔話得嘅喎。等份報告出咗，我再嚟睇你。唔該，醫生。點解驗報告仲唔出？今日唔知咩事啊，幾個 patient 嘅報告都未有。我再去追下。江醫生咁晏都未走嘅？咁啱啱做完手術出嚟咋？咁佢收工即係你收工啦。收咩工啊？我仲要追報告㗎。我記得你今日唔係on call㗎。今日係我啊，係魚仔佢捱義氣，我喺度幫手啫。咁即係收工啦，食飯。係啊，今日真係好多嘢做啊，下次先食啦。俾啲你睇下。今日你生日啦，生日快樂！多謝。咁你冇理由唔俾面㗎。生日係要食飯嘅，做完嘢同你食啦。耶！你諗食乜嘢啊？梗係越豪越好啦。今日我生日啊！你生日快樂！你又得啦。4號病床 patient 有報告未啊？有啦，你睇下。唔該。喂，嗱，你係壽星仔，你揀餸啊嚇，我去洗手間。好啊。點啊？嗌咗嘢食未啊？嗌咗啦，有蝦有蟹有蜆啊！哇，全部都有殼落地嘅喎。食海鮮咁樣先知味㗎嘛。喂，我同你食飯㗎，唔好掛住打手機得唔得啊？唔係啊，我收到風咧，有單大鑊嘢啊，睇下新聞有冇報啫嘛。咩事啊？好似話西環有間護老院火燭。西環？咁咪會送嚟我哋醫院咯。係㗎。啊，你估會唔會好似上次咁 call 我哋翻去咧？嗬？新聞點講啊？你有講啊？喂，趁熱啦！喂，啲海鮮又要剝殼又要洗手咁麻煩，不如全部打包啦。我哋係咁嗌啲炒嘢食咪得咯，海鮮梗係趁熱食㗎啦，打包邊好食㗎？唔係啊，護老院火燭啊，實有好多公公婆婆送嚟㗎。醫院隨時會 call 我哋翻去幫手㗎嘛。嗱，一係咁啦，我爭你一餐，下次請翻你。佢打嚟先再算啦，你食咗先啦。都話唔好食咯，你記唔記得上次啊？你搞到成手油啊，舐咁 hea，洗啲手嚟嘥晒時間啦。啊，唔食啦，唔食啦，唔食啦。喂，點解咁耐都冇 call 嘅？你有冇啊？冇喎。冇理由㗎，信號爆晒喎。唔好等啦，不如翻醫院睇下啦。嚇？埋單唔該。使唔使行得咁快啊？翻去仲有好多嘢要準備㗎。醫院有咁多同事，唔夠人自然會 call 我哋㗎啦，使唔使緊張成咁啊？我喺 cardio 得幾個月㗎咋，我想盡量幫得幾多得幾多啊。睇嚟真係好中意呢一科。而家唔係揀邊一科嘅問題啊，你行快兩腳啦。喂，唔使急啊，根本冇護老院火燭。你玩咩啊？我樣似玩咩？我吹水呃你嘅咋，我估唔到你信到十足十。你冇幼稚啲啊！咁大個人好玩唔玩揾呢啲嘢嚟玩？你冷靜啲，我唔係玩你，想試下你啫。試咩啊？上次食海鮮，你一聽到話有意外可能要幫手，就乜嘢都唔食，一收到 call 就嗱嗱聲飆翻醫院，唔等我。係人都睇得出你緊張呢一科啦，加埋今次嘅實驗，我好肯定你係100% 愛上心胸肺外科。我都唔知你講乜。我最愛嘅係 neurosurgery， 係呢一度，而唔係呢度啊！你嘅理性話俾你聽，你要做你爸爸嘅接班人，所以覺得自己一定要揀 neurosurgery。但係問心嗰句，你真係咁中意？係。我由細到大最愛就係呢一科，我一直向住呢個目標行，我從來都冇變過。係咩？我同你喺 neurosurgery 一齊做過嘢，而家又喺 cardio 一齊做嘢。我唔係咁睇喎，我覺得你開始變心，鍾情 cardio。你睇錯啦。定話你自己欺人啊？好似戀愛咁，你同 neurosurgery 係青梅竹馬，你覺得自己會同佢一生一世。但係後尾你又遇到 cardio 喎，佢先係你真命天子。你唔想放棄 neurosurgery，係因為你哋有好多年嘅感情，所有人都認定咗你哋。你唔想辜負佢，唔想辜負其他人嘅期望。但係你又唔捨得 cardio，因為佢先至係你最牽腸掛肚、最日思夜想嗰個。
我真係懷疑你啲中文係咪合格咧嚇？你講埋啲嘢咁不倫不類嘅。問心啊，你真係冇掛住 cardio？你驚自己會變心，嗱聲交表，打定主意 specialty 揀 new surgery， 但係你又唔捨得 cardio 喎，所以朝早最早開工個係你，收工最遲走嗰個又係你，望住病人啲病歷又喊又笑，簡直就係渾然忘我，難捨難離。魚仔，你望住我啊！你望住我啊！如果你夠膽話我講錯半句嘅話，我即刻收聲。你而家講咁多有咩用啫？我交咗表㗎啦，我唔想諗其他嘢啊。事在人為啫，交咗表唔啱咪改咯。係有少少瘀，不過總好過後悔一世啊！如果我真係轉科嘅話，會令好多人失望。你最怕係令你爸爸失望。如果你勉強自己放棄最愛，咁你爸爸一定對你好失望。魚仔，放膽啲，攞啲勇氣出嚟，為咗自己嘅最愛，大大聲同諗爺講，我要轉去 cardio。如果你唔夠膽嘅，我陪你去。真係？當真？好，我聽日同佢講。抵錫。Give me 5。都好。Yes。記住聽日早揾諗嘢啊！多謝晒你啊！如果唔係你提醒我，我諗我會一世後悔。咁你係咪好感激我啊？感激㗎，你係我朋友啊嘛。朋友咋？哇，唔係你想點啊？好俾面你㗎咯咁都係嘅，有朋友做好過乜都冇嗬。好，到啦，翻去啦。好啦，咁早啲休息啦，拜拜。拜拜。咩事啊？唔知我呢個好朋友有咩生日禮物咧？嗬？禮物？哦，你準備唔切啦？唔緊要。哎呀，咁樣咧，咁樣都 OK 㗎。你都幾厚面皮㗎喎，你唔使扮嘢啦，我喺你 Facebook 度睇到，你根本都唔係今日生日。乜你咁遲先發現㗎？你唔記得上個月大家送嗰張生日卡俾我，你都有份簽名嘅咩？又好似係喎。原來你一直都冇留意我㗎，魚仔，我哋暫時都係做住朋友先啦。你講夠啦嗬？嚇！拜拜。喂，拜拜。拜拜。有雜誌啊，咁多零食，又要拎咁多嘢上嚟，都辛苦你啦。唔辛苦，還你今日 day off 啫嘛。行街 shopping 幾好啊？點啊？你今日覺得點啊？今日精神好咗好多啦。有冇準時食藥先？有你同一健睇住，我點敢偷懶啦？你血壓咧好正常啊，唔使擔心。咦？呢隻牌子咧係專出 BB 同媽媽嘢嘅喎，你專登買俾我㗎？係啊，我驚酒店嗰啲咧太多化學物質，呢隻咧天然好多㗎，啱你用。你真係好細心啊！換住係一件咧，佢一定唔捨得買啲嘢俾我。咩佢好粗心大意嘅咩？佢對住啲病人咧就最細心最溫柔，但係對住其他人咯就唔係好細心啦。我記得有一次同佢行街買衫，我睇中咗條絲巾，問佢好唔好睇啦。佢諗都唔諗咧就俾錢買咗啦。咁佢對你都幾好啊？原來條絲巾咧唔係買俾我㗎，係買俾啲病人睇。佢話條絲巾嘅 pattern 咧好似石原氏色盲檢測圖喎。咩話？買絲巾測色盲？你話係咪俾佢激死啊？估唔到佢平時份人木木獨獨，原來都幾搞笑喎。啊係咧，你以前咧有冇聽過佢講一啲好好笑嗰啲嘢啊？你對佢好似好有興趣喎，仲對佢買咁多嘢俾我，你對佢意思？梗唔係啦，咁你講開我先問㗎咋？咁我醫生嚟㗎嘛，關心病人梗係應該㗎啦。係啦，我差唔多走啦。係咧，你仲有冇嘢要幫手㗎？冇啦，唔該你。你唞下啦，唔使送我啦，隨時打俾我。拜拜。拜拜。
你所打嘅電話暫時未能接通，請喺 B 一聲之後留言。老婆啊，你而家喺邊度啊？我揾咗你好多次啦，你覆我一次啦，好嘛？好擔心你啊！入嚟啊！莊醫生，今日出院 patient 嘅 report。阿一健啊，咩事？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婉瑩佢喺邊度？我哋嗌咗場交，佢唔肯聽我電話，我而家都唔知佢喺邊度。佢心臟做過手術嘅，我好擔心佢嘅情況。佢暫時冇咩大礙，唔使擔心。你知道佢喺邊度？咁你帶我去揾佢。唔好意思啊，暫時未係時候。未係時候咩意思啊？我諗我唔方便講太多，總之暫時未係時候。OK， 當我冇講過，算。身體冇咩嘛？入嚟先講啊！快啲吹乾個頭佢啦，成日濕咗個頭好易頭痛嘅。你以前咧成日都咁話我㗎，你真係唔知啊！我每次就係播你幫我吹頭嗰陣時，等你可以專心同我傾偈。莊醫生，你做乜打人啊？你喺度做乜嘢？你誤會咗啦！我冇誤會，我真眼見到過你個禽相。喂！你黐線啊！夠啦！我對你咁好，點解要咁樣對我啊？你哋兩個奸夫淫婦！你講咩你？老婆，老婆，老婆。情人們一呼一吸，相愛到底，結局或同樣，仍然能拖緊彼此，就絕地說想。如能重修好一生，不要再想，在一刻恨別缺氧，明知可一起，不要再怒唱。情人們一呼一吸。